我哋有陣時收到呢啲咁樣嘅詐騙啊，即係當然係會有人好多玩下佢啊，或者係唔會落搭啦咁樣。但係原來我哋唔落搭，佢又好似好慘，但係真係好難搞，即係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咧？如果我哋真係收到呢啲明知係詐騙園區嚟嘅嘢，係咪可以幫佢報警咧？其實起碼，我覺得如果真係開始 sense 到一啲唔妥嘅，睇用啲暗語去講咯。如果你真係搞到有啲人喺嗰度係打到殘廢啊，或者係死咗啊，呢啲起碼都要判25年或者以上嘅。咁如果你有咁重嘅刑罰咧，咁你起碼香港嗰度做艇仔去賣人嗰啲人咧，即係販賣人口嗰啲人咧，你會有啲阻嚇性啊嘛。而家你賣咗5個人嘅豬仔係判4年零8個月，嗰個人仲去上訴，係嘛？咁你話我哋而家現行嘅法例係咪即係有啲問題啦？咁仲要俾全世界笑緊我哋喎，話我哋係香港係呢個販賣人口中心喎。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咁咧就有小弟楊律師，但係最重要有我身邊我師傅翁律師同大家一齊主持。嗱，今日咧我哋要講一個題目咧，即係點解我哋笑住嚟講咧？有少少咧就係都係因為咧最近呢幾日發生一件事嘅。咁咧就最近咧咁就你知道即係8、9月啦，咁啊好多嗰啲領事館啦，或者啲內地人叫使領館啦，佢哋好多嗰啲 party 嘅。咁啊是最近就慶祝呢個即係和平紀念啦咁樣。咁好啦，咁啊點咧？咁啊跟住成班嗰啲人咧就坐喺一齊啦，好多唔同嘅領事啦。咁啊跟住阿何友標咧就講起最近啲新聞咯喎。講起邊單新聞咧？就講緊咧大陸咧，舊年10月嘅時候咪有個男仔19歲嘅，就俾佢個女朋友用10萬蚊賣咗去 KK 園啊嘛。係報紙好似睇到。係即係賣咗個男朋友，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嗰班西人一聽見話賣咗個男朋友咧，就笑到咧即係價咁喺度笑喎。咁佢哋覺得呢個嘅構思或者呢個概念好奇怪，好笑咁樣，即係男朋友都賣得咁樣。咁但係跟住講下之後咧，咁阿何生就話俾佢聽，你知唔知其實賣男朋友係冇辦法拉佢㗎？即係唔係犯法嘅賣男朋友？咁跟住啲人更加笑得犀利啦。咁但係個情況咧，即係而家你咁樣聽單新聞，好似茶餘飯後好笑咁樣。其實你睇落去咧係一啲都唔好笑嘅。嗱，尤其是咧就係真係咧係冇咩法律可依嘅。尤其是對於男仔嘅保障咧，即係如果你係唔係未成年嘅男人，即係簡單嚟講咧，阿 Martin，如果你得罪咗你個女朋友，你唔好彩你係會俾人賣咗，然後係冇法律後果嘅。賣咗你就賣咗你啦。咁啊點解會咁咧？陣間我哋會解釋俾你聽。咁同埋要解釋俾你哋聽咧，即係點解成日咧國際上咧都話香港係咩啊？係一個販賣人口嘅中心喎，講到咁嚴重。係啊。咁你知唔知點解話香港係販賣人口嘅中心咧？咁如果你了解個法例係點行嘅，即係國際法係點樣睇販賣人口，包括啲乜嘢咧？咁你就會明白點解香港會變成販賣人口中心。第一就喺呢度發生多啦，第二咧就喺呢度冇法例去規管。咁香港政府做咗啲嘢嘅最近，咁就想咧就洗脫呢個污名啦。咁佢做咗啲乜嘢咧？咁呢個又係一個即係有啲人都會笑嘅。咁我哋一陣可以都講一講。咁不如首先就講一講，即係輕輕講俾大家聽，就係頭先所講嘅就係賣咗男朋友嗰單啦。係啊，被賣嘅男友咧就係叫小黃啦，你叫佢做19歲。咁佢個女友咧就叫姓周嘅小周啦嚇，17歲。咁我哋邊度識嘅咧？就其實喺內地嘅事嚟噶嘛呢件。佢就喺廣州一個桌球廳裏邊篤波嘅時候啊識嘅。阿小周做咩咧？就係做呢個助教，小黃咧就係學篤波嘅。咁啊兩個人好快咧識咗之後就同居咯喎。咁啊小周咧據稱咧就係好打扮好性感啊，好靚啊咁樣，又話自己係一個福建幹部嘅後代喎。屋企咧就喺緬甸嗰度咧就做生意做得非常唔錯嘅。我聽見緬甸都唔會即刻即係起咗即係呢個響晒紅燈喎嚇。咁啊跟住點啊？咁啊跟住佢就話請佢去旅行啊，請佢去佢屋企睇下啦，咁係嘛？跟住咧嗱，其實因為阿小周啊有錢啊嘛，佢鼓勵阿小黃嗱，因為小黃就係一個普通屋企嘅啫，就鼓勵阿小黃你都要發奮圖強工作啦。你不如咧我緬甸屋企嗰個生意咁好，你嚟幫下手啦。咁啊叫做呃咗佢，其實係嗱一即刻講咗啦，穿咗煲呃咗佢啦，就呃咗佢去咗緬甸嗰度咧就飛咗去，一去到咧
突然間咧去到一個位落個機，去到一個出咗一個地方咧就託詞啊，就係我要接邊個朋友，咁啊閃咗嘅就靚女小周啊閃咗啦，得翻小黃，咁咧就可能電話聯絡佢咧，就有人咧就去接洽啊小黃，送佢去睇下個工作嘅環境。咁當然啦，一上呢啲車就係通常我哋見到都冇得翻轉頭噶啦。係啦，咁啊好啦，咁佢就後來就去到嗰個KK 園度啦，咁佢哋就話俾佢聽，你都唔好諗住走啦，事關你女朋友賣咗你啦，咁樣賣咗幾多錢啦？10萬蚊嚇咁樣。咁啊最後咧呢個男仔啦，即係小黃啦，佢要搞到媽媽咧就要籌咗成35萬，咁樣先至將咧佢贖翻去咁樣嘅。咁好啦，咁啊翻去中國大陸之後，咁點算咧？可唔可以法律上制裁咧？咁樣其實咧，中國嘅刑法咧，偏偏咧喺拐賣方面咧，有拐賣婦女、有拐賣兒童嘅罪，但係偏偏對成年男性咧就冇拐賣嘅呢條罪嘅，即係話真係咁喎，佢係冇犯法過拐賣呢度啊，冇拐賣到佢啊冇犯法，因為成年男性係唔係 cover 到嘅嚇。咁就算咧，你話如果係有一啲嘅，譬如你夾硬捉佢嘅，你用武力去捉佢嘅，禁錮佢嘅，咁呢啲仲勉強仲可以去話，但係你去嘅，你俾人氹咗去嘅，咁呢啲咧就完全連嗰個暴力仲有呢個武力都冇嘅，咁所以根本係冇辦法可以追究到啲乜嘢。咁即係有啲大陸律師都講啦，佢哋就話你最多就係可以追求呢個民事嘅索償啦、精神賠償啊各樣嘅嘢啦，但係你追唔追得到都好難講咯。或者佢咁講嘅啲內地律師，即係佢話佢呢一個小周，佢明知道呢一個計劃咧就會非法禁錮咗佢，或者咧會傷害到佢。咁呢個咧都係叫做係觸犯到呢一方面嘅刑法嘅，不過唔係拐賣喎，只不過係啦，你明知咁樣閃咗佢，有其他人接佢，一定會打到佢抽筋嘅咁樣。咁啊故意傷害罪咯，你有份咯。咁但係好難咯，即係你點樣可以證明到個女仔一早就知道佢會俾人打咧？或者佢去到嘅時候好高興咧，哇！呢個家庭即係大家庭，呢個 KK 園真係好啦，真係揾到錢啊！揾到大錢喎！你冇呃我喎，原來你呢個家族真係喺緬甸做大生意。就係呢啲生意啦。咁我嗱，不如嚟呢度承繼呢個家族事業啦。咁佢可以係好配合㗎。咁所以你好難話預計到佢一定俾人打咯。咁嗱，我哋會講一講香港嗰單案件嘅。咁香港嗰單案件都係好近似嘅。咁就呢個都係令到我覺得好奇怪。就係 Facebook 咧，其實係一個即係好大嘅問題嚟嘅。我哋好多騙案咧都係通過 Facebook 咧去發生嘅。咁而一陣間會講俾你哋聽嘅嗰個案件咧，就係都係通過 Facebook， 主要係通過 Facebook。咁咧就去呃一啲嘅受害人，就用嗰啲譬如應徵揾工做啦。有啲咧就係叫人去幫佢去買貨咧，即係好多以前都好興嘅啦，即係走水貨咧。譬如去日本度買啲化妝品啊，又或者法國買啲手袋啊，咁跟住嚟到香港賣啊，即係用呢啲方法去氹佢。咁但係全部都係 Facebook 度招攞嘅。咁而咧，我哋講嘅呢幾單案件入邊咧，亦都唔係單單都有打人嘅。即係去到緬甸嘅時候，有啲人係OK 嘅，即係佢唔係話俾人打嘅，但係有啲啊當然係打。咁所以你話去到會唔會受到武力對待咧？又唔係講一定。咁所以如果你話用嗰個刑法話你一定知道佢去到會俾人毒打咧，你又好難去成立嘅。咁就會講一講香港呢一單嘅。咁但係未講之前咧，我想講一講咧，我哋香港有一條條例嘅，咁咧就係專門咧就係關乎咧用武力去捉人嘅，或者係非法禁錮或者係販賣嘅嗰條條例，你記唔記得係咩啊？係記得啊，呢個就係侵害人身罪條例啦，裏邊嘅42條咧咁講嘅，就係任何人如果用武力或者欺詐、武力或者欺詐方式，呢個包括男子喎，將咧男子男童、女子女童就包晒啦。喺呢一個違反佢意願嘅情況下帶走或者禁錮，咁咧就已經係一個販賣嘅啦，係意圖販賣而將人強行帶走或禁錮罪啊！嗱好啦，你知唔知點解咧呢條罪啦？咪有咯？點解話冇賣男仔冇賣成年男人呢條咪有咯？係咪？呢個212章嘅第42條清楚講明嘅喎。講到販賣人口嘅喎，或者係賣咗佢之後攞贖金呢啲都計埋嘅喎。呢個強行帶走，好啦，我話俾你聽，呢條法例係冇乜點用過嘅。你知唔知點解咧？因為呢一條嘅法例咧係一個好上古嘅法例，即係你會睇下有啲即係法律專家其實係分析過嘅。就第一呢條法例係好耐，或者係甚至乎香港好少用嘅。我記得呢一個係咩時候用過咧？就係喺19係咪60幾定70幾年代個蕭明嗰個俾人綁架案，你記唔記得啊？記得個殯儀業巨子。係啦，蕭明綁架案本來係想告呢個蕭明嘅親細佬綁架佢噶嘛。
但係後來咧就轉做呢個強行帶走，就係用咗呢條條例嘅。而呢條條例咧最高嘅刑罰係終身監禁嘅。咁你咪睇到咦？點解唔用呢個條例去幫嗰啲俾人哋捉咗去 KK 園嘅受害人咧？就因為呢個條例咧，其實佢當時主要都係即係綁架係本地嘅綁架，就冇包含到咧係離開香港嘅。咁呢個咧就話，如果你係強行將一個人禁錮販賣咧，佢多數都係講喺香港賣咗你。哦。咁你係冇啲跨境嘅因由嘅。咁而且入邊咧就亦都係有講係販賣啦。呢個販賣都係好難用嘅，因為販賣成個人賣咗嘛。我如果切咗你個腎出嚟，我切咗你個肝出嚟，去賣俾人，嗱呢條條例唔得㗎喎。係嘛？佢唔係賣咗你成個人啊嘛。咁而點解會有呢條條例？所以點解就唔用咧？就因為佢係一個針對嗰陣時嘅社會嘅嘢嚟嘅。咁就亦都唔係攞嚟針對跨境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呢一條條例香港用咧係好少好少嘅。咁但係咪唔用得？我覺得就都唔係。係啦，呢個咧就比較難去用嘅呢條條例，因為咧係好 outdated，好耐之前㗎啦。嗰陣時咧都係我哋嚟處理一啲綁架案，但係連個綁匪都未要求贖金之前咧，就已經拉咗嗰班綁匪。咁咧就變咗係意圖販賣、強行帶走呢條條例咧就適用嘅。係啦。咁啊，但係咧，你見到佢個字眼咧，佢係意圖將佢販賣，要證明意圖喎。或者意圖攞贖金嚇。啊，意圖攞贖金係啦。咁你嗱意圖已經好難證明先㗎啦，因為嗰個人佢唔會認佢係販賣㗎嘛，一個人㗎嘛。咁另外販賣咧又係好難證明咩叫販賣咧？你譬如好似 KK 園咁，你只不過係欺騙咗佢去工作啫，佢仲有錢賺添，分鐘發達翻嚟添。咁你唔係叫做販賣咗佢㗎嘛？係咪？可能你俾緊機會，好似頭先講，俾一個筍位機會佢啫嘛？係咪？喺個角度。係啦，咁所以咧就呢個法例就一路都唔係點用嘅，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個人認為啦，即係雖然你話佢係好古舊嘅法例，但係佢字面上我覺得佢好多嘢都可以用嘅。即係點解唔用咧？即係你冇嘢可以用嘅時候，點解唔用咧？同埋咧，而家你見到好多啲國際間啦，甚至自己香港做檢討咧，都有講我哋係冇人口販賣嘅法例嘅。承認咗係冇嘅。咁但係呢條法例個字面上面其實講得好清楚，我就覺得點解唔得咧？嗱，你哋自己睇下啦。即係睇你哋同唔同意我講法啊？佢咁樣講嘅，佢話意圖販賣而將人強行帶走或者禁錮啦嚇。咁佢呢個咧雖然嗰個 heading 係有講強行，咁但係佢下邊有解釋咧，佢就話任何人以武力或者欺詐，我哋撇咗個武力啦，即係任何人以欺詐方式將任何男子女童，即係任何人啦，違反佢意願之下帶走。OK， 意圖販賣，咁點解唔得咧？咁而係從而得到金錢或者利益。即係雖然你話，即係我就覺得呢一條條例咧，唔係話唔得咯。你冇嘢用嘅時候，點解唔可以試下用咧？係嘛？就雖然咧就話喺違反佢意願之下，呢度會有啲問題，因為當時佢走嘅時候，佢好願意走噶嘛。係啊，佢俾你呃，咁梗係願意啦。係嘛？但係佢欺騙係得嘅喎，呢個唔使一定武力喎。即係我呃你去，但係佢係俾你呃嘅時候咧，佢唔係違反意願喎。即係違反意願多數都係武力之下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就。條法例係有啲亂，咁就改咗佢咯。係啊，有啲亂嘅係。即係你有立法局噶嘛，你有立法會噶嘛，立法會咁多個議員，係咪？點解唔改一改佢咧？呢個改少少，你就可以變成呢個人口販賣用得嘅法例㗎啦喎。咁香港就話俾人聽，我哋都有呢啲法例啦。係咯，咁點解你係冇㗎嘛？係咯，點解你要咁咧？嗱，即係就講俾你聽有幾咁唔好睇啦嚇，不如。咁好啦，即係首先我諗要解釋俾你聽嘅咧，就叫咩叫人口販賣咧？好多人就認為咧，就係將一個人成個人賣咗佢去做奴隸啦，咁就叫人口販賣。但係人口販賣咧已經唔係咁樣噶啦。咁好多國家咧都立咗一啲法嘅，就叫做咧現代奴隸法例。英國咧就出咗呢個叫做 Modern Slavery Act。咁即係話現代世界咧都係有奴隸嘅。咁而現存喺全世界嘅奴隸數目咧，你知唔知有幾多啊？4000萬。哇，好多喎嚇！4000萬。咁而咧基本上係每一日咁樣增長嘅，每一年嘅增長係大概係1000萬。即係而家已經可能係超過咗，我哋講緊嘢嘅時候已經超過咗啦。係每4秒鐘就有一個奴隸出現嘅。咁點解咁多奴隸咧？而嗰個奴隸嘅集中地方咧，咁你都可以睇一睇㗎。咁你呢個就係嗰個人口表嗱。阿 Martin 你睇一睇，你讀一讀呢個人呢個叫做奴隸嘅分佈嘅圖。好啦，咁大家呢個圖咧見到咧，大家可能都會嚇一驚嘅，就係歐洲咧，佢都竟然有奴隸嘅，有50幾萬添。咁啊，見到最多人數嘅奴隸集中地咧就係亞洲喎，
有66% 嘅奴隸都係屬於呢個地方。咁啊見到話其實咧，俄羅斯啊、東亞包括東南亞咧，同埋中國啊，其實都係重災區嚟啊！好啦，咁你見到呢一個咧，哇咁多奴隸嘅，咁你就會覺得係點解啦？咁啊真係我解俾你聽，點解歐洲？你聽咗個定義之後，你會明白點解歐洲都有50幾萬嘅。咁其實主要咧，呢啲都係嚟自咧一啲叫做剝削。嗱，咁你不如解釋下啦，究竟現代嘅人口販賣係包括啲乜嘢範疇咧？其實呢個定義咧，我哋可以參考下一個巴勒莫爾定書裏邊嘅販賣人口嘅定義嘅。咁佢咁講嘅就係咧，為剝削目的喎。咁啊，通過一啲手段咧，就係威脅啦、用暴力啦，或者其他形式嘅脅迫，唔係淨係武力啦，仲有包括誘拐、欺詐、欺騙、濫用權力都係喎，仲有呢一個欺凌弱勢嘅方式，即係運用自己 position 咧去逼人哋啦。咁咧就去咧做乜咧？去招募、運送、轉移、窩藏、接收一啲人口，咁啊令到佢受到剝削。剝削係咩咧？係包括呢啲人去賣淫啦，或者性剝削啦，同埋強迫勞動或者服務、勞役或者類似勞役嘅做法，甚至係摘取器官啊！嗱，咁呢個巴勒莫係嘛？呢個又係一個國際嘅條約嚟嘅。咁香港就並冇簽署到，亦都唔係一方嚟嘅。咁但係呢一個條約咧，就香港政府咧喺佢哋嘅一啲嘅反駁小冊子入邊咧，咁佢哋有講咧，我哋都好奉行啊咁樣。咁香港係咪奉行咧？點樣奉行咧？咁一陣間就會講一講我哋有一個比較緊要啲2019年嘅一個終審庭嘅法例，即係個判詞入邊已經係公開講咗咧，我哋冇噶啦，係冇呢一啲法律噶啦。咁如果你話要唔要去立法咧，亦都睇唔到有呢個迫切性，即係咁樣答嘅。咁而呢一種嘅剝削入邊咧，最大嘅咧就係逼你做嘢咯。咁就話咧如果你係冇收人工啊，或者你個人工係收得好少啊，然後佢就會你日夜咁去勞動，你唔想做嘅，你叫強迫勞動咧，呢啲咧都算係販賣人口嘅。咁香港點解會中咗呢個販賣人口最大嘅俾人批評咧？就係因為我哋嗰啲外傭啊，我哋嗰啲外勞咧，以前咧嚟香港咧，可能係要俾6-7萬嘅介紹費嘅。咁佢基本上喺香港做足1年嘅嘢咧，即係做足1年嘅工咧，佢都係冇人工收。咁然後要做到幾耐還咗嗰條債之後咧，你先可以有人工嘅。咁而且咧就再加埋咧，好多嗰啲僱主咧對啲工人都係好刻薄嘅。即係朝頭早可能5點鐘清晨就要你起身啊，要你做到凌晨3點啊。你唔做就炒你啊！你俾人炒個大件事啦，因為你爭人哋好多錢。因為你嚟嘅時候佢係攞你嘅，即係收你啲錢。仲有收埋人哋嗰本嘅護照咧，即係僱主收起你本護照咧，呢個咧嚴格嚟講咧都屬於人口販賣入邊嘅一種常見嘅叫即係嘢嘅。咁佢哋都唔準你咁樣做嘅。係啊。咁罰得最犀利嘅咧就係歐盟。咁雖然你話英國立咗法啦，譬如你美國都有啲法例啦，咁但係你捉到呢啲嘅販賣人口咧，最多就係話你強迫佢去做一啲嘢啦，譬如你話強迫佢去收集棕櫚油，係有啲賣棕櫚油，之後講俾你聽4大工業，即係咯啲苦工啦，棕櫚油啊，有4大工業，4大工業係人口販賣嘅。第一咧就係性工作啦，第二販賣細蚊仔啦，第3就係叫做血汗工廠啦，咁第4個係漁業嘅喎。漁業就點解咧？真係嚇，係咪血汗工廠變種咧？呢個係漁業咧係點樣嚟咧？即係嗱，我哋其實律師會咧就有啲嘅叫訓練嘅，咁其中咧我就都上過一個課啦，咁啊講得幾好，就係講話現代奴役，即係現代奴隸。咁入邊咧就講點解漁業係咁，原來漁業好恐怖㗎。嗱你咧就譬如喺啲叫做第三世界國家啦。咁佢就俾份工你啦，就話俾你聽，我同你去荷蘭啊，周圍歐洲啊嗰度就捕魚啦。咁你就上咗架船，成班人上嘅，上咗架船之後講好晒工資咧，架船一出咗公海之後，有另外一架船嚟接你，全部人上晒另外一架船，全部嘢唔同晒。之前應承俾你嘅嘢全部冇晒。咁然後咧，你從此之後咧，你就會永遠喺個海上面漂浮。你永遠都喺嗰度捉緊魚，永遠都喺嗰度做緊苦工，你永遠上唔到岸嘅。哎呀，我講起都好驚啊！嗰架船永遠都唔上岸嘅。係啊，咁你就喺度就好多年，就喺度咁樣，即係講起都有啲恐怖。好恐怖喎！咁捕魚業應該好辛苦喎，真係。可能做咗病啊，又冇乜醫療設備。咁然後跟住有咩事咪抌埋你落海咯。係咯。因為你冇記錄噶嘛，你由呢架船去嗰架船，佢攞晒你啲護照。記錄上你就上咗呢架船就唔見咗啦。嗰架船喺邊度落咗船，你就你嘅事啦。死咗之後就抌埋你落海噶啦。即係如果講到而家呢個份上咧，不如都可以講一講咧，就香港發生嗰單 case 啊。香港嗰單案咧就係2019年嘅，咁咧就有一個巴基斯坦人，咁佢就喺一個窮鄉僻壤嗰度
就識咗一個同鄉，突然間就見到呢個同鄉咧去完香港翻嚟之後咧，身光頸靚揾好多錢喎。咁呢次同鄉就同佢講：不如介紹你去香港工作啦。嗱，呢啲通常咧都係販賣人口嗰個開端嚟嘅，即係都係有一啲成功咗嘅同鄉。有啲好正嘅 prospect 介紹你工作又係喎，成日都 Facebook 頭先講好多呢啲例子啊。全部都係咁，同埋呢個係你嘅同鄉嚟噶嘛，你由細同佢玩到大，佢係你隔離屋噶嘛。你見到佢去咗香港之後，哇，翻嚟又起屋啊，又身光頸靚，佢話介紹份工俾你，你信唔信啊？好啦，咁跟住咧，呢個人點樣啊？呢個巴基斯坦人咧，佢啊聽見同鄉講到咁美好，佢喺2007年咧即係動咗心，亦都動身啦，就嚟咗香港嘅。1月份啊嚟咗香港。咁咧嚟到香港咧，諗住滿心歡喜賺錢，但係結果梗係唔係嗰回事啦。佢去到個僱主嗰個 office 嗰度咧，入咗去咧就冇得出嚟嘅，就每一日咧都要工作好長嘅時間，仲要係做足7日嘅。咁啊當然係冇人工，仲要經常俾人打添。咁咧僱主咧就話：如果你試下走啊，通常都係恐嚇佢㗎啦，就會咧嚴重傷害你，即係打你啦，或者咧你屋企人啦嚇。咁呢個人結果喺度做咗幾耐咧？竟然咁可以生存到3年啊！係咁咧，就喺2010年嘅12月，咁啊走啦。咁即係1月嚟，12月走，差唔多4年㗎啦。係啊，咁跟住咧，佢點樣嘅咧？嗰個巴基斯坦同鄉咧就翻佢翻去巴基斯坦，就抌翻喺嗰度，3年人工就唔俾啦。咁跟住呢一個巴基斯坦人咧，翻咗去之後，佢就開始越諗越唔抵啦。咁佢點啊？咁佢喺2012年4月啊，其實佢就偷渡翻嚟香港喎。翻到嚟香港，佢展開佢嗰個追討嘅大行動啦，包括去入境處啦，去呢一個警方啦，亦都去埋呢個勞工處嘅。咁啊，最後亦都搞咗上法庭。咁佢咧就亦都有一個新嘅方向。咁佢就話咧，2012年佢嚟咗香港，佢係即係呢個巴基斯坦嘅受害人，佢嚟咗香港啦。咁佢就係用非法嘅途徑入香港啦。咁佢咧就去晒所有嘅地方報案，但係佢好希望咧就係警方可以循呢個叫做人口販賣，就幫佢嘅，咁但係咧就一路都冇用呢一個方向幫佢，咁佢係有登記勞工處啊，有成日追人工嗰啲 OK，但係就冇用到呢個人口販賣，咁於是佢就話啦，香港咧係違反咗即係呢個人權法嘅，因為我哋香港咧有一個叫做人權法嘅 Bill of Rights Ordinance，咁呢個咧就喺97年差唔多政權回歸之前咧引起好多政治爭議嘅，咁就係英國人走之前咧，就喺香港立咗一個叫人權法，咁當時中央政府都話：喂，你不嬲都唔係點講人權嘅，點解而家你要政權移交嘅時候，你整個咁嘅法例咧？人權法主要咧就係攞嚟監控政府嘅。咁即係話，如果政府做咗啲嘢違反人權嘅話咧，市民可以用呢個法例去告政府。但係咧就唔係市民與市民之間可以用得嘅。咁所以嗰陣時引起咁大嘅政治爭拗嘅原因就係話，你整個咁嘅法例都係想整以後嚟接手嘅政府啫，即係針對政府啫。咁好啦，呢一個法例入邊咧有一個係咪第4章啊？係啊 ，Article 4第4章。好，根據 Article 4即係第4條咧，其實佢講得好清楚，就係任何人都唔可以做奴隸嘅。仲有就係，亦都唔可以有奴隸制度，亦都唔可以有奴隸販賣嘅，任何嘅形式都應該要禁止嘅。咁咧，但係有例外啊，例外就係被拘禁嘅人士，即係懲教署啦，仲有軍隊啦，即係坐監嘅人咧就可以被強迫勞動嘅，即係呢個係即係一個豁免嚟嘅。咁但係佢呢一個第4條雖然係寫咗出嚟咧，咁但係咧我哋冇本地立法嘅，即係點樣俾你理解咧？嗱，你記唔記得即係我哋咪香港有基本法㗎嘛？基本法入邊咧有23條啦，就話要維護國家安全啦，但係一路以嚟咧都係冇一個本地立法，咁所以咧喺好長一段時間入邊咧就係冇呢方面可以行使嘅一啲嘅叫拉得你嘅嗰個權力啦。咁呢個一樣係咁樣啦，呢個係一個人權法，佢都好似係一種嘅憲法性質嘅嘢，好似係嗰個基本法咁樣嘅嘢嚟嘅。咁咧佢係一個大籠統嘅法律嘅方向，咁你必須係要就入邊嗰個精神去立法，咁先可以拉人嘅。咁我哋呢一個人權法咧就冇呢個奴隸就冇立到一啲法例係可以執行嘅咁樣，即係有嗰個概念，但係冇辦法執行嘅。咁於是呢個巴基斯坦人咧就告到咧就上去終審庭。咁咧佢就要伸張啦，佢話：喂，我喺度俾人哋奴役咗4年，咁樣喺度強迫勞動咁樣打，其實基本上佢係一個奴隸嚟㗎嘛。咁係咪違反咗呢個第4條咧？咁有一個比較即係令人失望嘅咧，就係咧我哋終審庭嘅判決係點樣講啊？終審庭。好，我哋講一講終審庭最後個判決啦。佢其實大意上咧就係講香港並非嗰個巴勒莫嘅議定書嘅簽約嘅地方，
所以咧香港其實冇一個 positive duty 嘅，即係一個責任咧，係去立法相關呢個販賣人口嘅立法做工作嘅。咁變咗咧，其實佢亦都有講喎，香港其實關於呢啲販賣人口嘅情況咧，香港都有其他嘅法例啊配合到去處理嘅。簡單講法咧，就係話香港係冇積極責任去立法啦。咁但係咧呢單案件咧就由2012年咧就開始就搞到2020年啦，有8年時間啦。咁啊跟住就引起咗啲咩啊？咁啊，梗係國際輿論啦，因為你呢單嘢咁 typical、咁典型嘅，直頭係講 human trafficking， 即係講呢個人口販賣。但係香港咧個法庭終審庭咧中間都計拗咗好耐，到最後都竟然一錘定音，因為香港其實就冇呢啲法例嘅。因為嚴重嘅個原因就係嗰個巴基斯坦嘅年青人咧，香港做咗差唔多4年嘅無償冇薪水嘅勞動，仲要日日俾人打、俾人禁錮，唔準出街，一日係做足24小時，即係咁依俾你瞓一瞓。咁所以呢單嘢係搞到全世界都係針對住，就你一上網你揾嗰個 case 叫咩名啊？呢單官司咧，如果大家去揾咧，你有揾到 EZN versus 即係 V 啦 ，Secretary for Justice 律政司啦，即係 Director of Immigration 入境處 ，Commissioner of Police 即係警方啦，仲有 Commissioner for Labour 警務處長、勞工處長全部入晒去㗎啦，即係叫做係告香港嘅，即係香港政府啦咁樣。咁呢個案件就係廣泛嘅引用，咁就係令到香港係好肉酸嘅，即係國際上。咁當然嗰個終審出嚟嘅結果亦都好唔理想啦。咁中間咁點算咧？咁俾人咁樣踩法，咁啊成日都有啲即係國際人權嘅即係組織就係香港係人口販賣嘅中心。咁主要都係兩樣嘢，第一就係賣啲女人嚟香港度賣淫啦，或者過境賣淫啦，即係去香港中轉，跟住再賣你去日本啊啲地方。咁但係咧呢個佔25%嘅啫，75%嘅咧都係啲剝削嗰啲外勞嘅咁樣。咁中間咧咁香港政府就做嘢啦，咁就即刻咧就話就出咗好多嗰啲叫做戰略書啊、行動策略啊咁樣。Action plan 啊嚇。咁咧就保安局出咗一個啦，咁入境處都出咗一個嘅，咁啊即係話俾全世界聽我哋做緊嘢啦。咁雷聲係好大嘅，咁但係出嚟嗰個係咩咧？就係唔係關於販賣人口喎，係關於呢一個家庭傭工嘅法例嚟嘅。佢咧就立法咧就規管嗰個中介費，就唔可以收咁多，其實係。嗱，咁即係話咧最終佢哋立法咧就係只係針對咧就係外傭嘅，就話以前咧啲中介費我咪講話可以收你6-7萬嘅，即係嗰個外傭喺你屋企度做嘢做足1年係冇人工攞嘅，要到佢還晒個中介費啦，咁先開始有人工嘅。咁而且亦都係即係由朝做到晚咁樣勞役㗎啦。咁而家咧就香港政府要去對付呢個人口販賣中心呢個惡名咧，佢就立咗一個好重要嘅法例。就係話中介公司咧，淨係可以收頭一個月人工嘅10%，即係話如果你第一個月人工係4500蚊，就最多係收你450蚊。咁如果捉到你去剝削嗰啲傭工嘅話咧，就要罰嘅錢就多咗嘅，同埋即係罰重咗咧，有監禁罰則咁樣。其實咧頭先講緊10% 嘅中介費咧，其實喺92年已經有嘅呢個法例。咁但係去到2018年咧，政府咧頭先因應呢啲世界嘅環境咧，佢就改咗個法例咧。就係加重咗個罰則啫，只不過係就由呢一個5萬加到35萬，同埋咧要監禁3年。咁同埋最重要嘅就係92年已經有呢個法例，佢冇咩執行啊嘛，即係呢個投訴又唔理你啊咁樣，咁又即係罰得唔多啊，咁所以你見到就有等於冇咯。咁但係你睇呢一件事同埋呢個販賣人口嗰個關聯，即係你覺得夠唔夠力啦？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咁但係咧順帶講到呢度咧，我哋未講嗰個馬志豪案啦。馬志豪就係頭先我所講咧，就5個人咧喺 Facebook 嗰度咧，俾人哋咗去KK 園。點樣嘅？跟住點樣判嘅？未講呢個之前咧，趣味性講俾你聽，其實香港嘅奴隸咧係到1929年先真正消失嘅。咁實際上咧，去到40幾年都仲係有奴隸嘅。你知唔知點解啊？20幾年就仲有法例，20幾年冇咗啦，呢個法例。定係咩咧？你個樣係咁，即係唔知啦。嗱，唔知。英國咧1833年咧就正式廢除奴隸啦，冇奴隸啦。香港係香港1844年之後先至係正式係立法係唔可以再有奴隸啦。即係咁樣講咧，即係雖然係有法例，就1844年香港係唔可以有呢個奴隸啦。咁但係實際上個情況就唔係咁嘅。你知道以前香港仲有妓女嘅，石塘咀。有嗰啲妓院嘅，嗰啲13少胭脂扣係真係有嘅。咁係去到19幾多年嘅時候咧，香港先係正式係冇呢啲妓院啦。以前合法嘅攞牌嘅啲妓女，咁樣嘅，衛生局俾佢哋牌照，幫佢哋驗身咁樣嘅。咁呢啲女仔都係賣身嘅。咁既然有賣身就有奴隸啦。
咁除咗呢一批賣身嘅清流女子之外咧，香港仲有一批叫做妹仔嘅。係。妹仔，咁妹仔係乜嘢嚟嘅咧？妹仔大過主人婆我就知。你真係太年青啦，楊律師。妹仔咧就係咧一啲貧苦家庭嘅小朋友，啲女仔就賣咗去啲有錢嘅地方咧係做工人嘅，而呢啲工人咧就係冇人工攞嘅，俾飯你食嘅啫。咁你咧就由朝做到晚，就有好多妹仔。以前你見到香港有幾間鬼屋喺呢個灣仔噶嘛？咁就話咧就係啲主人婆咧打死啲妹仔咧，啲冤魂不散，因為咧嗰啲老爺啊最中意就係強姦啲妹仔嘅。有啲妹仔咧好彩啲就做咗老爺嘅妾侍，唔好彩咧就變咗佢哋嘅性工具，就一路都係好勞役佢哋嘅咁樣。咁好啦，咁呢啲妹仔咧以前喺香港係合法嘅，咁係去到1922年嘅時候咧，港督咧就喺群情洶湧之下咧就有壓力啦，就話唔可以再有呢啲奴隸啦。咁咧就叫做呢個叫速婢事啊，即係俾咗個 order，就話你哋唔可以再有呢啲咁嘅奴婢啦。咁去到1923年就正式立例咧，就係禁止速婢。咁就叫家庭女傭嘅呢叫家庭女役嘅法例嘅準則，就話咧你可以請翻你屋企嗰個妹仔去打工，但係你要俾人工佢。即係本來咧就之前唔使俾人工嘅，隨時瓜咗直頭唔知掉去邊添。冇錯。依家咧我調翻轉要出糧俾佢啦，佢中意唔 do 咧就可能1個月通知拜拜你。冇錯。咁呢個速婢嘅事咧，嗰陣時喺香港係搞到好大件事嘅。嗰陣時喺娛樂行嗰度咧，好似未有戲院啊，嗰度就有一個集中嘅地方咧，所有嗰啲有錢人咧，即係分開兩派嗰陣時，香港啲有錢人一派咧就話：喂，你咁樣整走咗我成屋都係妹仔，咁我揾邊個做嘢咧？咁有一批咧就係新式啲嘅人啦，咁嗰啲咧就多數都係嗰啲港督啊，嗰啲西人嗰啲婦女啦，咁同埋啲讀過書嘅女人啦，咁好似邊個咧？好似何東嘅太太張連國啦，嗰啲信佛嗰啲啦，咁佢哋就分開咗兩班人，就嘈得好犀利。一啲家庭啊，淨嗰陣時為咗呢件事好多撕裂嘅喎。即係一啲就進步人士，一啲就守舊派咁啦嚇。係啊，佢哋又即係嗰陣時係分開幾個營啦，即係唔係用顏色區分啦嚇，但係就真係家庭撕裂嘅，因為本來好地地有10幾20個妹仔，唔使俾人工，我買咗你翻嚟噶嘛。咁嗰陣時就社會上面就分開好多種嘅聲音。咁去到1929年嘅時候咧，佢呢個1923年訂立嘅法例咧就要執行啦，就唔準啦，即係其實犯法啦咁樣。咁保良局嗰陣時係出手幫好多呢啲女仔，但係我講俾你聽，去到4幾年都仲有得賣。即係咪暗啞底嘅？其實係大把有得賣，明知犯法但係冇人拉咯，即係。係啊，即係點解我知道仲有得賣咧？因為阿劉師傅佢哋嚟香港咧，即係佢媽媽帶住啲細佬哥嚟咧，嗰陣時都係有個妹仔嘅，即係仲係有啲嗰陣時你知道就係呢個政局動盪啦，咁啊即係有好多難民啦，就即係湧入嚟香港啦。咁打仗嗰時有啲啦，咁到1949年又有啲啦。咁嗰啲落嚟嗰啲細蚊女咧，10零歲嗰啲11、12歲嗰啲，佢哋都係賣身簽張契俾你，又或者係啲媽媽冇得養唔起，就簽張契俾你，就將你個女就賣咗做妹仔。咁4幾年都仲有，一政局唔穩定嘅時候就會有呢啲嘢出現㗎啦。咁佢哋就會係跟足你一世，咁就幫你打工唔收錢咁樣咯。咁但係人心肉做啦，去到咁上下，到4幾年之後嗰啲咧，譬如係啲老人家收咗個妹仔翻嚟咧，都會慢慢就當佢女咁樣嘅。係，你話好嗰啲就係咁咯，係嘛？好啲嘅嗰陣時，即係冇毒打啦，咁啊到時嫁佢嘅時候都當女咁嫁啦，都有咁樣好啲，即係冇以前咁殘酷咯。咁但係呢個香港嘅奴隸史咧，即係引開咗個話題啦，就係我哋去到20幾年嘅時候，29年先正式立法嘅。咁好啦，咁你個樣咁惆悵咧？係咯，哇！以前有啲咁嘅嘢，即係可以買賣人口啊，淨係合法咁樣樣。係㗎。仲要11、2歲。你都賣咗佢，咁嗰個11、2歲撈4咯喎。撈4㗎，嗰陣時以前即係呢個係講妹仔啦，但係以前啲人窮嗰啲咧，就算你自己屋企生好多細蚊仔啊，你見到有啲10歲8歲孭住一個3歲嘅煮飯啊，以前個社會就係咁樣嘅嚇，即係所以即係睇翻轉頭就比較即係惆悵啲㗎。覺得好奇怪咯，係嘛？依家咁睇啊。係啦，咁啊好啦，咁啊講到咁悲慘啦，咁而家都有嘅，即係而家有嗰啲咧就唔係捉細佬哥去做奴役啦，而家細佬哥嘅販賣都有，但係賣咗去俾嗰啲冇得生育嘅人，又或者係賣去一啲嘅即係唔好嘅地方咧，即係我唔想講咩地方咧，即係都係東南亞為多啦。咁就賣去嗰啲地方咧，就係兒童嘅即係個性剝削嘅，即係有呢啲咁嘅嘢。啊，頭先我唔記得咗話我哋開頭嘅時候咧，就講話歐洲咪有50幾萬，差唔多60萬嘅奴隸嘅。係啊。嚇咁即係佢哋叫 modern slavery， 即係其實嗰啲都係屬於而家我哋嘅定義入邊嘅人口販賣啦，就係話剝削咗佢哋工資。咁嗰啲都係歐洲嗰啲國家咧，佢哋咧就揾一啲嘅女仔，多數都係菲律賓嘅，
就話俾佢聽咧，你嚟我哋屋企咧做叫做陪讀啊，或者你叫做陪伴啊，或者一啲叫做au pair 好似係叫做有個名嘅。咁咧就話咧呢啲女仔咧就係嚟到佢嘅家庭嗰度咧就係俾佢學嘢嘅，即係你啲白人嘅女子就請一個菲律賓嘅女子嚟屋企度，咁就教佢讀書啊，教佢教養啊，令到佢將來可以好啲嘅社交嘅生活，識得比較好啲嘅男人啦。即係啲好古老嘅嘢嚟㗎。即係教呢個菲律賓女仔。係啦，即係呢啲係以前歐洲咧啲大家庭咧就去培育嗰啲窮人啊，或者一啲冇咁有錢嘅家庭嘅細蚊女。當係社會責任。係即係當係啦，即係當係好似社會責任，即係好似 mentor 咁。我哋而家大學嗰度咪有啲我啲教授咪帶啲學生嘅，即係你嚟我嗰度我教養你嚇。咁但係咧用呢個咁樣嘅名義咧。即係呢啲好古舊嘅嘢，竟然咧歐洲而家啲國家咧係用翻呢啲咁嘅嘢，就整啲菲律賓女仔，請啲菲律賓女仔去打工。個人工係少到唔不得了嘅，即係唔係佢哋歐洲嗰啲人工嘅嗰個標準嘅。咁就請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菲律賓嘅東南亞嘅，主要都菲律賓，就請去佢哋歐洲嗰度做嘢。又係咁樣勞役嘅。有冇合法嘅咧？呢個？好多人嘈㗎啦，已經好多人嘈。你有簽合約嘅，即係都係等於係請外勞，其實係請個工人。即係超平嘅人工啦。係，但係佢唔用呢個超平人工嘅名，佢就用咧就好似係培訓你訓練合約。你仲要有少少錢收，咪好好咯。咁樣咯，咁但係當然佢哋啲待遇咧就比較即係一般。我哋東南亞請外傭係好啲嘅，有自己間房啊，即係會咁樣啦，即係有多啲空間咧，會俾電腦佢上網啊，有時會學下嘢咁，但係。以佢哋嗰個生活嘅標準嚟講，呢啲都係一種剝削，係咪？係。明明係2萬蚊請個人嘅，你就可能8000咁樣咯。係。咁所以你會見到嗰個表上面會有呢啲嘢，就係咁樣嚟嘅，即係都係算係一種剝削嚟嘅。OK。咁好啦，咁咪今次咧即係比較教育性啲嘅，即係希望大家咧就要忍耐一下啦，因為其實我哋只會講一次嘅啫呢個故事，咁所有嘅資料都喺晒度㗎啦。咁你會想知道嘅關於點解香港會叫做人口販賣中心？我哋香港嘅奴隸歷史，同埋發生過終審庭而家俾人全世界針對嘅嗰個案件，咁你哋嘅所有資料都有齊嘅，一次過講晒。咁我哋而家就講下咧，就係呢個香港最近磅嘅人口販賣案件。咁咧就2024年就發生去審判嘅。咁 Martin 你講下啦。呢單案件嗰2個被告咧，一個就係叫馬志豪，一個叫做張敏懷。張敏懷都係男性嚟㗎。馬志豪咧就30歲，張敏懷咧就23歲，仲要讀緊書添。法官咧喺個判詞度咧，其實告佢乜咧？就係告佢串謀詐騙。咁最高嘅刑罰就14年嘅啫嚇。但係其實咧，叫告佢串謀詐騙咧，其實根本就係人口販賣嚟嘅。成個判詞你都會見到係講緊人口販賣嘅。但係因為冇法例可以告佢，就於是咧就用咗呢個叫串謀詐騙。係。咁其實法官喺判詞講到明，呢個就係一個人口販賣。話佢哋咧係呢一個組織裏邊嘅成員喎，佢哋咧就用一啲高薪厚職啊、生意機會、海外嘅生意機會咧，就引咗呢啲一啲受害嘅香港人啦，去咗泰國或者柬埔寨，到最後去咗邊咧？就去咗緬甸嘅 KK 園啊，或者其他嗰啲詐騙樂園啦叫做啊，就去工作嘅。咁做乜咧？就係咧做一啲詐騙嘅活動，叫佢哋去網騙。如果佢哋網騙咧做得唔好咧，就唔準走或者受到一啲虐待。要跑業績㗎嘛，好似做保險咁啊，即係做有 quota 嘅，即係要跑業績嘅，係咪咁啊？係。咁咧，關於呢單案咧，其實牽涉5個受害者嘅。咁首先講第一個先啦。第一個就係一個32歲姓鄺嘅一個男士。咁點樣去利誘到佢去咧？就係 Facebook 啦，頭先講。就賣廣告，咁咧就話要咧請人喺柬埔寨咧就去賭場度工作。咁又高薪厚職啦，佢不虞有詐。咁跟咗佢哋安排咧，就飛咗去呢個柬埔寨嘅。22年1月12號飛到去啊，跟住好快咧就俾人帶咗去一個詐騙嘅基地啦，已經。西港係嘛？嗰個係西港啦，冇錯，係啊。China City 啊，即係咩啊？中文係。係啊，嗱，佢啲好得意嘅，即係我哋英文判詞咧，叫佢做咩 KK 園係嘛？叫佢做 KK Park。一個叫 KK Park，一個 China City。China City，China City 就唔係中國城夜總會啊。China City 咧就係西方人咧叫呢個地方咧，我哋就叫佢做 KK 園啦，但係西方國家譬如啲媒體咧就叫呢啲嘅地方做 China City 嘅。咁你一睇到個名咧，顧名思義咧都同 China 咧就脫不了關係。咁而都後來咧就知道好多呢啲詐騙園區咧入邊嘅幕後主使人咧都係中國人嚟嘅，啲大老細都係中國人嚟嘅，所以就叫 China City。咁跟住點啊？佢去到咧就有人就同佢講嗰個咁嘅 China City 係滿佈晒嗰啲守衛嘅。
就有人同佢講，你一定要留喺度做3個月跑業績。咁啊，用一啲 WhatsApp 啊、WeChat 啊啲社交平台嘅嘢咧，就去做嘅。咁佢就唔肯做。咁啊，揾到佢媽咪喎。咁啊，結果咧，佢媽咪梗係報警啦。咁啊，香港警方就即係去開始就做嘢。然之後咧，第2日啫，柬埔寨警方咧就救咗佢喎，喺個 China City 嗰度。咁呢個真係好彩㗎啦，叫做呢個人。嗱，呢一個咧，你見到佢個情況好特殊嘅。佢係12號嘅時候咧，佢就俾人哋咧就捉咗㗎啦。咁咧，佢18號咧，佢就已經係通知到香港警方。咁跟住咧，佢2月7號咧就已經翻嚟啦。咁咧就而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嗰個 D1 啊，即係呢個張志豪係嘛？即係如果見到啲 D1 啊、D2啊，你見到如果係咁樣排咧，D1咧首被告咧一定係嗰個罪責係最大嘅，佢通常都係跟咁樣排。咁呢個 D1 即係個張志豪嘅主謀啦，係跟埋呢個受害人一齊翻嚟嘅。你見到嗰個時間咧係好快嘅，即係呢一個我覺得會唔會佢嘅家庭背景咧都係比較好啲，或者佢屋企啊媽媽啊識人啊成日你見到係冇贖金嘅呢度。你睇唔睇到啊？係啊，係同埋仲要係親自護送翻佢翻嚟嘅。係啊，同埋呢個受害者咁講，佢話咧喺嗰個詐騙基地裏邊咧，佢係冇俾人打到，亦都冇俾人哋強行咧禁錮嘅。係啊，咁即係其實咧，如果我哋從呢啲案件嘅蛛絲馬跡嗰度睇咧，你會睇到有啲人咧俾人捉咗嗰啲咧，有啲身份係比較特殊啲嘅，譬如佢哋屋企係識好多人啦，有啲係警察家庭啊，有啲咧就甚至乎係有背景啊，咁嗰啲係好多時候都係俾你走㗎啦。或者係禮遇你多啲咯，或者你身上邊揾到一個警察嘅委任證啊，咁佢就都唔要你嘅，即係好似放都放唔切啦，如果俾我係佢哋啊，即係食咗落肚嘅都吐翻你出嚟，因為你啲會啃骨咁樣。咁呢個咧就仲見到咧就係呢個張志豪啊，第一被告咧仲護送翻佢翻嚟嘅嚇，即係我就好覺得呢個32歲呢個人可能佢嘅家庭背景都有啲實力嘅咁樣。有一個共同點咧，睇到呢5個受害人咧，佢哋全部都係報警嘅。喺香港報警嘅，所有報警嘅人咧，基本上都救翻晒出嚟。咁即係香港警方係有辦法救到人嘅。係啊。咁你講埋第2個啦。第2個咧嘅受害人就姓吳嘅，佢係29歲男士。咁佢自己本身其實有少少智力嘅問題啦嚇，即係有少少弱智咧叫做，亦都有一個嚴重嘅聽覺嘅問題。咁佢識咗喺 online 喎，即係喺網上識一個女仔叫阿方。咁啊2021年中度識啦。咁阿方啊叫佢做乜咧？就去一間財仔度借錢。咁啊不過咧，佢啊個可能佢工作嗰個環境或者佢自己嘅收入咧，就財仔都唔肯借錢俾佢嘅。然之後呢個阿方又再叫佢啦，嗱，即係呢一計唔成啊，心生另一計啊嘛，就叫佢開一個叫做銀行戶口啊 ，Mox Bank 喎。嗱，佢呢個咧係網上戶口嚟嘅。我為咗即係我其實都唔係好即係識嘅。咁我就原來呢個叫做 Mox Bank Account。咁即係話咧，其實香港嘅渣打好多大銀行都會做啲網上虛擬銀行嘅，應該係咁樣嘅。係。咁你就開咗呢個銀行戶口，咁就比較就方便啲啦，即係轉錢啊，成全部網上操作啦。咁樣咁呢個男仔咧。呢個23歲係嘛？29歲。29歲佢有少少智力問題，佢仲有聽障嘅，即係佢個身體係有好多缺陷嘅。咁佢咧就去同佢開咗呢個戶口。咁整件案入邊呢一個29歲嘅呢個受害人咧，佢係最慘嘅，亦都係受到最大創傷嘅。咁啊，開個戶口做乜咧？咁呢個阿方話俾佢聽，喂，佢竟然賭錢贏咗100萬港幣啊！呢個方話自己，就存咗入去你呢個 Mox Bank 嘅戶口啦已經。嗱，你幫我去泰國攞錢出嚟，咁咧攞咗之後啲錢就係你㗎啦。咁都有人信喎，不過。咁你知道佢個智力係有問題㗎嘛？係咪？即係 manipulate佢啦，擺明係。所以佢去銀行度叫佢借財務公司借唔到，咁啊財務公司都見到佢係即係唔理想嘅客戶啦咁樣。咁佢應承咗去泰國啦，咁仲有啲枝節㗎係嘛？係啊，其實呢一個受害者佢嗰個 passport 就過咗期。咁啊，如果要去泰國咧，要續翻本新嘅 passport 啦。咁呢個第2被告就出場啦，張敏懷就陪佢去入境處續咗本 passport 嘅，亦都咧用一本新嘅 passport 咧，就走去幫佢買機票添。咁呢個第2被告咧，去機場仲要護送埋呢個受害人姓吳嘅受害人咧，就喺機場咧，到時先至俾翻呢本新嘅 passport 佢喎。因為佢續咗新嘅 passport 就會 keep 住咗，原來又搞機票啊嗰啲，去到機場俾翻呢本 passport 佢咧。就擁佢過關啦！即係睇到佢登機，咁而登咗機，即係佢登機嗰個守候廳嗰度咧，呢個第2被告人就不斷咁打電話俾呢個受害人啦，即係呢個受害人姓吳嘅。咁咧就係即係睇住佢唔好變卦，咁啊要直到佢真係上咗機之後咧，咁先安心嘅。係。咁啊飛機就一飛就飛咗去泰國啦。係，跟住咧亦都
好快就去咗緬甸啦。咁一去到個園區咧，已經有人接待佢啦。咁人哋開門見山就同佢講：你唔好彩啦，僆仔，你女朋友已經賣咗你，你咧就喺度幫我哋做6個月嘢，仲要咧你一定要跑業績，個業績就係20萬泰銖一個月，你要做到。咁佢唔肯啦，係嘛？佢唔肯就大鑊啦，即刻咧就帶一個唔知咩地方就搶埋佢嘅電話，然之後咧就鎖住佢，叫 handcuff， 即係用呢一個手扣扣咗張床嗰度，然之後就打佢。仲用電槍電佢添嘛？佢係 lock 咗，因為佢又唔肯啊嘛，好頑固喎呢一個。其實性佢好有原則嘅，雖然你話佢係有智障啊、有聽障啊，但係佢好有原則咯呢個。係啊，佢死都唔肯做。咁人哋咧就將佢韞咗一個籠裏邊，韞咗4日。係。咁啊裏邊咧又打佢，又換咗第啲地方，又再手扣又鎖住佢，同埋咧用嗰啲電擊棒啊，就電佢添。咁啊到最後搞佢唔掂，我估係嗰啲園區啲人。咁啊，俾佢打電話去翻屋企做乜咧？係園區打嘅，園區去揾佢阿媽，因為佢係完全唔肯合作。我諗呢個年青人即係呢個受害人啦，佢其實都好有原則嘅，佢唔肯。咁最後係園區冇佢辦法去揾佢阿媽，即係你咁樣再打落去出人命噶嘛。咁結果揾到佢阿媽之後咧，係佢個妹咧定家姐啦 ，sister 呢度就寫係俾錢嘅，俾咗35,000幾港幣啦，透過 Alipay 喎，去咗某一隻網上嘅嘢咧，又係。去咗個戶口咁樣啊！咁你睇翻個時序啦，咁佢係7月13日2022年俾人捉嘅，又捉咗去 KK 園。佢係去到月尾，即係7月尾2022年嘅時候俾咗錢，咁啊送翻去泰國嘅。咁啊泰國都滯留咗好長一段時間喎。係啊，去到8月16號咧先真係翻到嚟香港嘅。咁啊翻到嚟香港咧就見到佢周身都傷痕啊，手啊、身體啊都有唔同嘅傷勢啦。咁呢一個咧就一陣你會睇到咧，呢個受害人佢受到個傷勢同埋個創傷咧，會係呢一班人咧，即係呢2個被告人咧個判刑嘅一個原因嚟嘅。咁咧亦都係因為呢個人嘅傷勢，令到嗰2個 D1、D2嗰2個壞人啦嚇，就判得重咧，就變成佢哋而家上訴理由。咁一陣會講俾你聽，單嘢仲上訴緊嘅。咁你會睇到係5個受害人啦。咁5個受害人咧，尤其是喺中有好多情節惡劣嘅地方。咁所以咧，尤其是你見到呢個姓吳嘅呢個受害人啦，咁佢係有啲身體嘅缺陷啦，咁俾佢咁樣虐待，咁所以咧法官係判得佢哋重嘅。咁但係你知唔知佢哋個上訴理由係點樣講啊？其實佢哋係上訴緊，不過上訴淨係得 D1啫。個上訴理由咧就係話：喂，呢家你告我啊串謀詐騙啫。咁啊，至於佢又俾人打到幾傷咧，同我呢個詐騙完全冇關噶嘛。我點知佢俾人打到幾傷啫？所以你冇理由入我數判我咁重嘅。咁啊上訴 against sentence 即係話。關於判刑上面嘅上訴嘅，咁啊俾佢得喎，咁而家上訴庭咧就會出指引啦，即係佢哋會去考慮呢單案啦，就話你雖然係串謀詐騙，但係呢個係人口販賣性質嘅，我可唔可以考慮人口販賣呢個性質作為加重你刑罰嘅考慮咧？咁啊可唔可以咧？咁而家等緊呢個上訴準則嘅，但係佢哋定罪係定咗㗎啦，而家就睇個判刑嗰度嘅，咁啊會係咧香港將來咧呢啲人口販賣案，我哋冇其他嘅法例可以告嘛，係告串謀詐騙啫嘛。咁喺咁樣嘅情況，我哋冇法例之下，可以點樣判佢重啲，或者係判唔到佢重啲？咁我哋好快就知㗎啦。到時同大家講。咁好啦，講埋第3個、第4個、第5個啦。第3個咧就係一個25歲男士姓龍嘅，咁又係 Facebook 嘅廣告，就咧嗰個廣告咧就請人去泰國買一啲貴手袋啊，然之後翻嚟香港賣嘅，咁跟住佢就去咗泰國。然之後好快咧，又去咗 KK 園啦。咁咧就有一個人咧聲稱自己叫阿象嘅人咧，就攞咗佢 passport 啊、電話啊咁樣。然之後就話咧，佢用咗2萬美金買起咗佢㗎啦，已經。即係又係咁樣樣啊。咁啊，亦都叫佢咧從事一啲網上嘅詐騙。咁啊，但係咧佢一次都唔成功喎。呢個人話佢自己。咁啊，但係佢好彩啊，佢唔知點解安排到咧可以聯絡到佢女朋友㗎喎。佢女朋友即刻報警。咁啊！突然之間呢個阿象就同佢講啦，咁你可以離開呢個 KK 園啦。咁佢就俾翻個 passport 佢咯喎。咁佢俾人帶咗去泰國㗎喎，然之後翻嚟香港咯喎。咁呢個都順利嘅，呢個咧就應該都係因為報咗警啦。即係你見到頭先我哋有呢成班都應該係後來都報咗警嘅，但係咧及時報警嗰啲咧，好似第1個同埋第3個，佢哋係放得順利啲嘅。咁但係第2嗰個咧就姓吳嗰個有少即係好不幸嗰個啦嚇。咁佢咧就應該係後來警察查成單嘢嘅時候先查到佢出嚟嘅。咁可能佢亦都屋企就
淨係得媽媽啦，同埋個家姐啦咁樣。咁啊呢個咧第3個受害人咧就係個女朋友救佢出嚟㗎嘛。係。佢俾人關禁嘅時間咧，大概都係20日到嘅啫。佢係2022年嘅8月5日咧去到泰國俾人捉嘅。佢係28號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翻到嚟香港啦。咁啊大個頭尾20日到啦。呢個佢都好特別，佢話佢冇受到任何暴力對待，亦都冇 ill treatment，即係冇人對佢唔好㗎啫啦。咁都好配合咁喎，好似。咁所以咧，其實每一個人嘅待遇咧，都係後邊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今次個判刑指引就比較緊要啲啦。咁呢個阿象咧就係大笨象嗰個象喎。係啊。係大笨象嗰象。泰國係興大笨象㗎嘛，可能。OK，咁好啦，咁啊第4個受害人咧，都係咧靠女朋友救出嚟嘅喎嚇，你又可以講下28歲。係啊，佢係姓蘇嘅，咁啊28歲仔，咁啊今次就透過 Telegram 嘅廣告啊，就。又係好類似啦，就係你聘請一啲人去泰國買一啲貴錶、名錶翻嚟咧香港賣嘅。咁有一個暗名嘅人就聯絡佢，就叫佢去泰國啦。咁啊2022年8月11日咧就到咗泰國，好快一樣去咗 KK 園啦。咁佢就話咧，佢已經俾人賣咗，咁同埋要佢咧俾2萬蚊嘅贖金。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喺 KK 園嗰度做。今次話做好長啊，做1年啊，要求佢啊。咁呢個人咧，受害者咧，佢好彩又係揾到佢朋友喎。然之後咧，唔係啊，佢唔好彩啊！呢個咧，佢先嚟揾朋友嘅，打晒電話。喂，Martin，我俾人捉咗去 KK 園啦，你快啲嚟救我啊！對唔住啊，幫唔到你啊，冇錢啊咁，冇人幫佢啊！佢真係話翻俾嗰個蛇頭聽話，我揾唔到個朋友幫手啊！哇，都幾驚噶。後來最好係咩？個女朋友救佢㗎，個女朋友真係好啦。嗰啲細都要乖乖地聽女朋友話。俾咗話重金啊，75,000蚊港幣。嗱，又係透過網上嗰啲好興，用咗 USDT 啊，呢家好興嘅穩定幣啊，crypto 嚟嘅嚇。即係而家嗰啲全部即係我哋睇嗰啲叫做人口販賣咧，好多而家都已經進步到係揾咗呢個叫虛擬貨幣啊啲咁嘅嘢。係啊，講起呢個虛擬貨幣，其實呢個 D1咧又有做壞事。嗰個虛擬貨幣戶口咧，正正就係 D1個名去註冊，喺呢個幣安嗰度開咗個戶口，收咗呢。幾多75,000蚊港幣嘅 USDT 嘅嚇，咁你見到其實咧呢個 D1咧，即係呢個馬志豪啦，好多錢咧都係去咗馬志豪個戶口嗰度嘅，即係唔知道究竟呢個 KK 園嗰個運作係點解咧？嗰啲贖金咧睇嚟咧都好似去咗馬志豪嗰度好多下嘅，即係唔係去咗個 KK 園嗰度？佢哋個運作究竟邊個收錢咧？係咪即係黑吃黑啊食甲棍啊？即係 KK 園嗰度又收一陣，呢度又收一陣。晏啲咁多會講俾你聽咧，呢個馬志豪嗰啲恐怖嘢啊，因為咧佢有另外一單咧，就都係同一個時間去審嘅，即係判刑嘅。你會發現咧，原來佢開咗嗰啲戶口咧，有成600幾個 transaction，入邊好多錢，嗰啲中間嗰啲嘢係好恐怖下嘅。一陣間講埋佢嗰度，咁就呢個就係佢嘅虛擬貨幣戶口啦。係啦，其實警察咧跟翻佢幣安嗰啲虛擬貨幣嘅戶口咧，跟到嗰啲錢最後去咗匯豐嘅。係啦，咁啊跟住好多嘢出嚟，咁好啦，講埋最後嗰個受害人啦。最後嗰個第5單，第5個受害人咧，佢就23歲仔啊，姓陳嘅，佢係識得第2被告 D2 喎。其實 D2 係佢邊個嚟咧？係佢嘅以前嘅同事嚟嘅，即係呢啲就係因為靠熟咧，就去呃咗佢出去嗰啲情況啦。咁啊話咧，同佢講就唔該，就要求佢啊開一間公司，就如果想賺快錢咧，就用呢間公司就去再申請一啲借貸。第2被告咧介紹咗呢個受害人俾第1被告喎，即係馬志豪喎。佢就話咧，馬志豪就係佢嘅老細嚟嘅，即係第2被告係幫馬志豪做嘢嘅啫。咁啊長話短説啦，咁啊就話馬志豪係個老細啦，咁佢哋而家開咗間公司啦，咁要傾大生意啦，就氹咗佢咧，就去到呢個柬埔寨就簽合同，咁佢真係信佢。咁嗰陣時應該係疫情嘅，咁佢嗰陣時喺柬埔寨咧仲要隔離嘅，住隔離酒店嘅。隔離咗14日啦。咁啊隔離咗14日之後咧，咁啊又出現咗一個阿林啦，即係嗰都係嗰啲 KK 園嗰啲蛇頭啦。咁阿林咧其實就係叫佢參與網上詐騙，不過呢個受害人唔肯，一路咧。D1又出場啦，就係咁游說咧呢個受害人係參與嘅，亦都話咧一手就氹一手客啦。如果你唔參與，我會對你屋企人咧就傷害啊咁樣。因為佢已經識佢啦嘛，即係佢知道晒屋企啊好多嘢，因為佢哋之前開咗間公司啊嘛。係啦，喺咁嘅情況下咧，受害人最終咧真係有參與詐騙，佢自己承認㗎呢個受害人。咁去到2021年11月啦，咁啊呢一個第1被告突然間出現喎，喺一個詐騙園區嗰度。咁今次同佢講咩？喂，你咧。繼續聽話，不過今次咧你跟下邊個叫
俊哥啊，有另一個阿哥出咗嚟啦，就跟佢啦咁樣。咁嗰陣時已經係去咗2個月到㗎啦。佢2021年9月去到俾人捉咗㗎啦嘛。係啊。咁佢去到11月嘅時候已經係即係2個月啦。係啊。咁一路就喺嗰度咧，就我諗佢都即係一路係即係叫從事呢個即係佢哋嘅詐騙啦。咁去到咩時候咧？去到2022年嘅8月咧，嗰陣時佢先話俾阿媽聽。係啊，即係成年後佢阿媽咧先至去報警嘅啫，香港。報咗警之後大劑啦，報咗警之後就俾人打啦，係嘛？係啊，到咗警之後咧，受害人俾人打啦，同埋又俾人搶咗電話，仲要咧運送咗另一個地方。不過好彩啊，佢真係分分鐘冇命，我覺得咁嘅情況。柬埔寨警方咧竟然可以咧就揾到佢，亦都營救到佢嘅。最後佢係12月16號2022年先翻到香港嘅。即係1年幾啦嗰陣時都，咁成件事入邊你見到最有用嘅咧，都係佢阿媽報警嗰度咯。係，即係佢阿媽報咗警之後就。香港警方就通知柬埔寨警方就將佢救出嚟啦。咁你見到呢啲真係完全係早報警、早放啦嚇。如果你遲報警就弊啦咁樣。咁啊去到2022年嘅8月咧，咁啊已經即係最後一個受害人啦。咁啊即係第5個翻晒嚟啦。警方已經掌握到足夠嘅資料啦。咁就拉咗嗰個D1咧，即係馬志豪啦。咁啊拉埋第2被告人啦，張敏懷啦。咁啊拉咗佢哋之後咧，就全部講晒出嚟啦。係。咁啊，首先講下第1被告嗰部電話先啦。通常最多證據喺電話度噶嘛。警方嘅電話度咧發現咗阿 D1咧，其實咧有一個人咧成日同佢對話，嗰個叫小夢喎，喺嗰度叫做。咁啊，小夢冇拉到嘅其實。咁佢兩個講乜咧？講咗起碼3單嘢，但係第2單、第3單、第4單頭先講嘅詐騙事件嘅。咁亦都咧好慘喎，見到咧頭先咪有個姓吳嘅，佢嗰個智商低啲嘅，裏邊有好多相咧係影住呢個姓吳嘅受害者咧，俾人綁住喺張床嗰度啊，亦都有傷勢啊咁樣啦。咁亦都講咗一啲好隱晦，其實都唔隱晦㗎。嗰啲説話就話咧，佢咧阿 D1就話咧，佢需要做場 show，令到佢啲客仔願意過河。咁呢啲都好明顯係販賣人口嗰啲術語咁啦，係嘛？係因為可能驚佢哋掙扎啊，驚佢哋成日，於是佢哋有晒成套嘅話，我哋做場戲，即係去到嗰個地方就詐騙佢哋，等佢哋咧就乖乖地咁，唔好反抗咁就過河啦咁樣。咁仲有一個叫成哥嘅，咁你見到佢個手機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呢啲即係個詐騙集團入邊啲成員嘅。係啊，其實咧總共警方拉咗7個人嘅，不過真係告咧就告咗馬志豪同張敏懷即係 D1、D2啫。咁最後判乜咧？馬志豪即係 D1咧就判咗串謀詐騙就4年8個月。另一單咧就洗黑錢就判咗2年4個月嘅判囚7年啦啫。咁啊張敏懷咧就係被判囚3年嘅。咁嗱，我哋洗黑錢嗰單係未講，而家講俾你聽。咁佢如果就呢個販賣人口咧，佢哋告唔到販賣人口嘛，就即係因為販賣人口而告嘅串謀詐騙咧，就係4年8個月嘅。佢都仲係唔滿意嘅。OK，好啦。咁嗰個洗黑錢係點樣咧？咁因為呢單嘢咪查佢手機啦，咁啊查到好多嘢出嚟啦，咁啊查到就真係誇張啦。咁啊你講下啦嗱。哇！真係好誇張啦！嗱，睇到佢嗰個叫做戶口記錄，由2020年11月去到21年6月，即係7個月到啫。佢嗰個中銀戶口咧係有21,095個存款啊，總數咧係690幾萬啦。咁咧中間咧有670幾萬，即係大部分咧都係透過 FPS 啊，即係透過轉數快咧，就係由唔同嘅人咧轉俾佢嘅。咁啊10蚊又有，竟然2萬最大個宗就27,100蚊港幣啊！咁啊同樣時間咧攞錢亦都攞咗好多次，就係2343次去攞錢嘅。咁又喺呢個中銀戶口攞咗690幾萬出嚟。咁啊〜大部分咧，其實咧就400幾萬咧，又係用呢一個 FPS 即係轉數快咧，就轉出嚟嘅。咁咧有一啲咧就係用呢一個櫃員機撳錢，就撳咗200幾萬出嚟。咁我哋見到咧，佢其實好多交易噶嘛。咁成2萬幾個，咁就係從表面嚟睇咧係好古怪啦，係嘛？佢一個人佢有咩背景啊？佢咧就呢個第1被告馬志豪咧，佢32歲，結咗婚，有2個細蚊仔，當時係2歲同埋4歲嘅啫。咁佢係同埋咧屋企人啦，爸爸媽媽一齊住嘅。咁啊中3程度嘅，咁佢嗰陣時喺地盤度做嘢嘅。係。咁你睇佢呢個背景咧，都比較簡單嘅背景。月入都有嘅，好似唔係多嘅月入。月入又唔多嘅，咁好啦，但係佢唔係公職人員嚟噶嘛，佢唔需要去解釋佢嗰個收入同官職不相稱噶嘛。咁我有咁多錢，咁你告我啲咩咧？咁呢一個咧就要多謝咧，我哋後來即係立例啦，就係有一條叫我哋叫做反洗黑錢嘅法例啦，我哋咁叫佢啦。你睇呢個嘅判詞都好特別嘅，咁佢就話咧，佢承認咗呢個一項洗黑錢 money laundering。咁但係咧，究竟乜嘢叫做洗黑錢咧？係咩法例去監管嘅咧？點樣去
平衡你究竟係真係咪洗黑錢嚟嘅咧？你呢個好熟嘅喎。咁咧其實告洗黑錢咧就我哋成日話係好容易告，但係好難打嘅案件嚟嘅。咁點解咧好容易告咧？因為嗰條條例咁講就話，如果只要控方證明到嗰個人佢係相信佢處理嘅錢係由可能係由一啲犯罪嗰度得益翻嚟嘅，或者咧佢唔需要相信喎，佢有理由相信，都已經可以定罪㗎啦。有理由相信咧，就係一個叫做合理嘅人嘅眼光啦，即係唔好話喂我特別蠢嘅，我唔相信咁。但係你所有普通人或陪審團嘅眼光入邊咁古怪嘅，一定有問題嘅，就係你一個唔知咧就唔得嘅。係，譬如有單案例可以分享下。不過但係你講一講係邊條法例先？呢個係叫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啊嘛，係嘛？係呢個455章啊嘛，香港法例係即係第25條。係啦，因為佢冇洗黑錢呢3個字喺我哋法例度出現嘅，即係冇咁樣講嘅。咁但係咧就係呢個嚴重罪案咧，即係呢個455條例入邊咧，尤其是係第25條入邊咧，就會講個情況俾你聽。咁我哋籠統叫做洗黑錢，呢3個字你揾唔到嘅。即係冇呢個字嘅喺我哋嘅法例度。咁好啦，你講你嘅案例聽下啦。譬如有一個案例就係個太太，佢個老公其實係做地盤，月入唔高嘅，咁但係無端端咧就每個禮拜咧都攞大嚿現金翻嚟俾老婆就入戶口。咁啊老婆咧就梗係唔會問啦，你攞錢翻嚟多謝入戶口啦，即刻弊在俾人告晒咗錢啦。佢人哋話咧，喂，你個老公做地盤人工可能即係2萬蚊咁啦，有咩理由個個禮拜攞10萬蚊、20萬蚊現金翻嚟俾你入啊？你唔覺得懷疑可疑嘅咩？咁一個合理人嘅眼中，你應該有理由相信呢啲錢有問題啊嘛。告個老婆嘅呢個。告個老婆㗎，仲要定咗罪㗎，坐監㗎老婆咁樣。咁樣啊？係啊。即係咁個老婆就會有合理懷疑，咁就如果倒翻轉個老婆好靚嘅，咁啊無端端攞沓現金翻嚟叫個老公入落戶口。咁懷疑第二啲嘢嘅可以。咁啊懷疑第二啲嘢都得喎嚇，咁就係但係倒翻轉就比較難啲啦，咁就入咗罪嘅呢個係嘛？入咗罪㗎。咁好啦，咁啊所以咧呢一個馬志豪咧，咁佢當然係冇得解釋啦，2萬幾個即係交易，咁佢入邊咧400幾萬轉咗俾第啲人，200幾萬咧就去嗰個櫃員機度攞現金走，咁啊好肯定呢個就一定係有嘢㗎啦。咁啊一定合理嘅人都唔會覺得佢係唔知啦，係咪咁樣？咁好啦，咁啊定罪啦。咁佢定罪嘅時候咧，咁啊有啲求情理由添嘅，就話咧佢原來咧就被羈留嘅時候咧，就已經羈留咗2年啦，因為佢係2022年俾人拉㗎嘛。佢去到2024年先係2宗案件判刑啦，分開嚟告。頭先講嗰個人口販賣係一單啦，詐騙啦。另外呢個洗黑錢就另外一單咧，就2條罪，但係同一個時間係判刑嘅。咁所以咧，佢嘅求情理由咧都係一樣啦，就講自己有同爸爸媽媽住啊，2個好細嘅細蚊仔啊，然後仲講咧佢俾人羈留嘅時候佢中風。係啊，好嚴重嘅中風啊！佢話嚇，咁啊亦都咧唔記得晒啲嘢啦，所以佢個記憶係有好大嘅受損啊嘛。咁佢最緊要就講呢樣嘢啫，咁但係咧就法庭就唔多接納嘅，因為佢行得走得嘅，佢好翻晒嘅咁樣。咁而咧都係咁樣啦，我哋香港嘅懲教署嘅醫療咧都 OK 嘅，咁佢可以入邊咧即係安心咁樣去好好地住落去啦咁樣。咁但係我哋以為呢件事告一段落啦，即係佢2條控罪，佢判咗7年啦。咁但係佢有上訴嘅，咁佢上訴頭先係講咗個理據就係話，之前嗰單判佢4年8個月咧，佢話因為因為法官就考慮得太多，就係嗰啲尤其是嗰個姓吳嗰個受害人啦，好傷啦，翻到嚟之後創傷後遺症啦，成個人好大影響啦。佢話佢唔應該考慮呢啲嘅，因為我你就係詐騙就係告詐騙啊嘛，我冇人口販賣嘅法律㗎嘛，香港你唔能夠去考慮一啲香港唔存在嘅法律㗎嘛。咁所以佢而家就上訴緊咁樣。其實咧真係算唔判得重㗎啦，因為頭先嗰5個受害者咧嗰單案件有3個受害者嗰啲騙款都去咗佢嘅戶口度嘅。嗱，佢中銀戶口仲未計佢喺幣安收嗰啲穩定幣咧，咁啊計埋咧條數應該仲大㗎。嗰個入咗落匯豐嘅，即係而家計你條數係計你呢個匯豐嘅冇錯，係啊。呢度就計中銀嘅700萬，淨係同你講中銀啫嚇，咁啊都冇告你匯豐啦咁嚇。咁其實呢啲判刑咧喺洗黑錢就冇一個叫做判刑指引，但係好多案例。咁啊有啲案例咧，其實我哋成日都引用嘅，就係主要睇嘅咧，首先係睇錢先嘅。佢呢個咧嗰個 transaction 有成600幾萬咧，根據啲案例咧，嗱100萬到200萬咧已經係3年起跳㗎啦 starting point。如果係300萬到600萬港幣啊，咁就係4年嘅起跳喎。咁如果係超過600萬啦，咁可以去到更加高啊5年啊或者以上添嘅。
咁啊認罪就有得減啦，即係減翻1/3啦，咁啊都差唔多啦。咁佢4年嘅，其實應該更加多嘛，300萬到600萬就4年或者5年，即係接近5年添啦，應該要。咁而家判2年9個月。2年4個月。2年4個月，咁其實都唔算係好重㗎啦。呢啲咁樣嘅叫做但凡係上訴咧，無論係咩事都好啦。如果你上訴失敗嘅話咧，即係你話人哋判得你太重咧，咁可以加刑㗎嘛。係啊，分分鐘倒翻轉㗎喎。嗱，會唔會教咗佢睇到之後佢唔上訴？咁仲有法庭會睇咩咧？就會睇你個上元嘅罪行個罪係乜嚟嘅？即係譬如係只不過係買波攬嘅收受嘅錢。同埋咧呢個販毒收受嘅錢係2樣唔同性質嘅喎，咁梗係販毒係嚴重好多啦。又會睇下嗰個犯事人嘅佢自己嘅認知啦，即係認知到咩程度啦。同埋咧有冇國際元素都係嘅，即係譬如有啲戶口會收美金、歐羅好多錢嘅，咁啊全世界收嘅嚇。係啦，有啲淨係香港嘅，咁啊又要睇下佢嗰個成個參與嘅計劃嘅複雜性，會唔會需要做好多步驟先至可以處理到呢啲錢嘅？即係越複雜就越重。越複雜越重係冇錯，咁啊同埋佢到底係幾長嘅時間啦，同埋有中間咧係有幾多次咧？頭先嗰個好多嘛，係2萬幾次啊嘛，咁啊應該係好多噶啦。咁啊同埋佢知道咗嗱，有啲人就知道咗原來俾人利用咗係做洗黑錢嘅，會即刻停噶嘛。咁呢個係一個好嘅，法庭覺得你都咁算係俾翻啲分數你。咁但係有啲唔係喎，佢知道咗繼續做噶嘛。咁呢個咧亦都係法庭考慮會判刑嘅。即係令刑期提升嘅原因咯，又睇下佢嘅角色咯。咁但係咧，就算講咁多都好，法庭都講啊，洗黑錢因為咧形形色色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唔能夠係話講晒有啲咩原因去考慮判刑嘅，只不過係每一單都唔同嘅嚇。咁好啦，咁啊大概都知道啦，因為你越複雜咧，警方或者係叫調查方咧，就用越多嘅人力物力去查你啊嘛，咁佢嘥好多政府資源，有陣時仲可能咧會罰嗰個即係叫做洗黑錢嘅人咧，要俾翻嗰啲調查費啊，即係所有嘅費用出嚟，可以罰佢錢嘅。咁都係睇翻越複雜、架構越精密嘅嗰啲咧，就判得越重。其實馬志豪呢單案都只不過代表香港嘅冰山一角嘅啫，呢一啲案件其實可以好恐怖嘅。嗱，有一單。呢個記者好犀利，我覺得就聯絡到咧一個喺裏邊園區受到拘禁嘅人喎。係點聯絡到咧？因為呢個人咧，佢會唔定期咧發一啲同佢啲朋友發啲郵件啊，其實係求救郵件嚟嘅。到我知道咧，依家呢個人仲未被獲救嘅喎。但係佢得閒咧就暗啞底啊 send 啲信出嚟咧，就話自己裏邊咩情況啊，希望有人救到佢啊咁樣。即係有個線人而家喺度喺裏邊嘅，喺度一路。俾緊啲即係情況出嚟嘅。係啦，佢有化名嘅，用咗叫做阿芬。點解叫阿芬咧？就因為佢覺得自己係魷魚遊戲裏邊嘅主角成奇芬。咁啊，所以叫做阿芬啦。就去咗一個咁樣嘅一個完全扭曲晒價值觀嘅封閉嘅地方，就發生咗好多恐怖嘅喺裏邊講喎。佢點樣去嗰度咧？佢話佢飛機嗰度咧認識個朋友，咁啊呃咗佢緬甸咧個妙瓦蒂嘅地方，咁啊然之後就入咗呢一個詐騙園區啦。咁佢話裏邊咧暴力啊，同埋洗腦係常態啊，啲信寫㗎。咁啊有賭博啊，有色情啊，有毒品啊，係完全咧冠冕堂皇咁去做嘅啲嘢。最後咧，其實洗腦嘅目的係乜咧？佢自己寫嘅話，有業績就可以享樂，如果冇業績咧就要捱打。大家覺得係理所當然嘅裏邊咁樣嘅喎。咁佢哋咧一入到去會點咧？呢啲電詐公司啊，就會幫佢哋咧做 training 啊，就俾一啲好多資料佢。去咧學習咧去做一個，即係嗰啲資料準度係點咧？譬如係佢幾多歲啊，讀過咩書，有咩親戚啊？如果佢扮女仔咧，搽咩指甲油啊？嗰隻寵物叫做咩名啊？即係幫你做咗個人設，你記得晒你自己嘅嗰個人設係咩樣嘅？係。咁然後你就用呢個人設去呃人。係啦，咁咧就而且咧亦都 train 埋咧下一 part 喎。譬如人哋話：喂，你係咪詐騙嚟㗎？咁佢就會識得答係咩㗎咯喎？譬如咧，銀行佢過數嘅時候咧，銀行即係會話：喂，你過咁多錢，會唔會係牽涉詐騙？會提醒嗰啲客戶噶嘛？如果人哋咁問佢咧，佢又有一套嘢咧去應付噶咯喎。即係每一個情況咧，已經一早有人幫佢計劃咗點回答噶啦。哇！好似嗰啲高級傳銷嗰啲銷售公司嗰種方法嘅喎，有晒成個劇本教晒你講嘅喎。係啊，咁佢嘅休息時間係0嘅，全月無休。咁啊，得叫佢叫3點一線，因為內地興咁講啫，得3個地方去嘅啫，就係宿舍、食堂同埋。佢叫做案場啊，案發個案場地嘅場，即係你有部電腦俾佢做詐騙嘅地方。得呢3個地方咧，仲有第4個地方，佢叫小黑屋，即係你做得唔好咧，就俾人捉入去咧。哇！虐待嗰個地方叫小黑屋，佢去過呢4個地方啫，佢話。
咁啊，佢話人裏邊咧有好多緬甸人喺度打工嘅。咁嗰啲緬甸人咧就真係打工去做保安、做服務生嘅。咁啊，亦都有啲緬甸嘅華人咧做打手嘅，嗰啲咧就小黑屋招待佢嗰啲人啦。即係識講中文啦，識講中文嘅。咁佢哋自己就叫豬仔嘅，即係俾人賣咗叫豬仔啊。咁啊，佢哋都唔係員工噶啦，其實就係啲豬仔係會俾人哋咧呢個園區可能就賣咗另一個園區賣嚟賣去嘅，唔係淨喺嗰度做嘢其實。咁啊有老闆啦，咁啊老闆係出錢投資嘅人嘅話，咁老闆咧係喺個園區裏邊唯一一個唔會俾人打嘅人。其他人咧，就算佢叫做咩高管啊、代理啊，全部都係豬仔嚟嘅啫。即係就算緬甸人做服務生嘅做得唔好都打，就係咁樣。組長啊，嗰啲都主管啊，都會俾人打嘅。裏邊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就好多口音嘅，有四川啊、重慶啊、浙江啊、寧夏乜嘢口音都有，即係大集會咁啦。好啦，咁啊啲客戶係咩咧？客戶就係佢詐騙嘅對象，佢每一日咧就要求佢開3個 file， 即係開到3個客戶叫做，即係有3個人加佢微信。第一步咧，佢就係叫做加完之後咧，佢就要令人哋放低個防備，佢話，同埋咧要攞到盡量攞到呢個對象嘅資料，即係佢係背景係點啊，係大學畢業啊，中意啲咩啊嘅嘢，咁啊叫合格啦，咁就唔使俾人打啦佢啊。如果你開唔到3個 file 咧，又俾人受到懲罰嘅就會。係。咁啊。咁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平時喺手機嗰度會收到一個，我喺你樓上啊，你樓下漏水啊，或者你架車響緊啊，或者今日你好嘛，好耐冇見啊，即係嗰啲咁嘅漏你傾偈嘅。如果你落答嘅，佢就開咗一個 file 啦。係啦，咁開完 file 之後咧，就唔係佢負責㗎咯，佢即係 teamwork 㗎喎，好勁喎。就下一班咧就叫做聊手，即係聊天嘅聊啊，打手就聊手。呢班人就入場啦，嗰班人咧就會同人哋傾偈嘅，因為佢開完 file 可以拜拜㗎，佢就唔使俾人打啦。另一班人接手咧就係傾偈㗎啦。其實佢表面上都係扮同一個人啦，梗係。你咁樣講到我又好似真係個心好唔舒服咁樣。如果幫佢開個 file，然之後等佢唔好俾人打，咁但係得唔得咧？咁樣嗱，呢個阿芬就係咁講喎。係嗱，佢話佢開咗 file，佢明知咧呢個女士好似係對方係已經落咗答㗎啦。佢只要咧叫佢入錢，佢入錢㗎啦。即係佢梗係講話我啲投資好成功，自己係成功人士嗰樣啦。佢咧有意無意同佢講：喂，你千祈唔好入錢啦，都係。哦，咁佢俾人哋發現咗，佢會好大件事。係啊，就俾人毒打咗一輪啊。哦，呢個人。即係但係咁，我就咁即係我哋有陣時收到呢啲咁樣嘅詐騙啦，即係當然係會有人好多玩下佢啊，或者係唔會落答啦咁樣。但係原來我哋唔落答，佢又好似好慘，但係真係好難搞，即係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咧？如果我哋真係收到呢啲明知係詐騙園區嚟嘅嘢，係咪可以幫佢報警咧？其實起碼。我覺得如果真係開始 sense 到一啲唔妥嘅啦，用啲暗語去講咯。但係嗰啲人好衰嘅，佢喺度。譬如做緊嘢嘅時候，側邊人望住佢嘅，佢只要一打啲信息覺得有可疑咧，就捉佢小黑房㗎啦。即係其實你就算因為你都咁講嘅話，我就算即係呢個開咗 file 幫咗佢過咗第一關，佢就將我 pass 俾第二關。根本呢一班人係譬如呢個人叫陳大文嘅，可能有50個人喺度做緊同一個陳大文嘅角色，你根本都好難喺咩位度入到幫到佢。係啊。咁即係另外一個方法，真係要救佢嘅就係唔好同佢哋有任何聯絡，切斷晒，等佢哋揾唔到食，自然就會斷。係咪咁樣比較理性啲？咁樣好啲係。係。咁跟住機警啲咯。係咯。咁跟住咧就即係頭先有講啦，嗰啲話術啦，但係聊天嗰啲會點咧？聊天都分3種喎，好勁喎，好 systematic 嘅。初聊、長聊、熱聊。咩叫初聊咧？初聊就係令人哋係減低嗰啲聊手入咗嚟啦，減低嗰個境界，解除誤會啊，然之後講下大家啲 common 嘅 interest 啊，咩興趣啊咁樣。然之後就長聊啦，長聊就 show off 自己有幾醒啦。第二步可能係另一個人講嘅咯喎，佢係專啲飯嘅喎。我幾醒，我今日揸法拉利啊，聽日又去遊艇釣魚啊，咁樣嗰啲又俾啲相佢睇，真係佢個樣啊咁樣。到第3步係熱聊啦，熱聊即係加深關係、產生依賴。每朝早就講早晨啊，夜晚咧就你瞓咗覺未啊？頭先食飯，今日凍啊點嗰啲咧，即係噓寒問暖。好多人咧就變咗好好朋友啦，開始慢慢就再測試下呢個人，我又話就開始講下啲投資嘅嘢啦。就喂，其實有啲投資可能講下投資啊、理財啊、基金啊。Bitcoin 啊呢啲話題，就睇下佢咩反應先。或者係代入情網啊嗰啲，咁佢就會遇到咩困難，你就幫佢啊嗰啲咁樣啦。即係睇下行邊條啦。係啊，產生一個 attachment，總之 emotional attachment。
到最後咧，梗係叫佢投資嘅，即係最後都係講錢嘅，係或者借錢。係我突然好唔掂，唔該借啲錢嚟。咁有冇人先下手為強，問佢先借翻咧？唔係借翻轉投資係頭，咁喎，投資俾佢贏嘅喎。即係開頭係譬如佢投資2萬，即係贏咗變咗25000個。但係攞唔到出嚟㗎嘛啲係咁，佢錢。見到好靚啊，咁然之後又瞓身家咯，就係一步一步。咁啊，總之對裏邊咧全部都係講業績啊。咁啊，仲有一招絕招，佢話到我傾下咧，最後都唔落答咁點咧？佢用一招叫 AI 換臉啊！呢家有科技配合啦嘛。嚇！即係明明嗰個係好英俊嘅飛機師，你唔係喺度講緊啦。係。到最後你用 AI 真係用 FaceTime 可能同佢講嘢，嗰陣時你個樣真係變咗個飛機師，一路喺度同佢講嘢嘅。咁犀利嘅！佢話呢一招咧，10個9個都中招㗎啦。佢話。哇！仲有一樣嘢我知道就係，如果你同呢啲人傾偈啊，或者你俾佢影到你個樣啊，甚至乎或者你俾佢錄到你嘅聲啊，佢會利用咗你個樣同你個聲去呃你啲朋友啊啲咁樣嘅嘢㗎。即係所以係唔可以同佢哋落搭㗎。係啊，咁呢個線人阿芬咧，佢最後就話佢會一直提供呢度嘅資訊，希望大家有佢經歷咧引以為戒。但係似乎咧暫時都未救到佢嘅。即係都好多人驚啊！但係起碼佢俾咗咁多資料啦，而啲資料都其實好實正㗎嚇。咁我哋都見到好似呢個即係有好多人都黃星啦嚇，即係中國內地一個嘅演員啦。仲有就最近香港就警察部都有一個受害人啦咁樣。咁我哋會見到越嚟越多呢一啲咁樣嘅案件，咁亦都有咁多嘅資料。咁大家就要真係完全提防啦，就千祈唔好話咧一時即係太過善良啊！即係諗住幫我開個 file，等佢今日唔好俾人打，我同佢傾多2句，咁都係有風險嘅，因為佢攞到你嘅資料，攞到你嘅聲音，攞到你個樣，下一次你個樣就變咗攞嚟俾人哋 AI 換臉啦咁樣。係啊，同埋你分分鐘心軟，可能俾咗錢噶嘛，你覺得佢係真噶嘛？有陣時人嘅嘢嚇。係，即係所以。你而家話佢係假啫，點解佢講下講下，你真係覺得佢係真嘅？咁啊，今日咧個資料都非常之詳盡啦，即係因為呢個嘅議題啦，即係一般我哋每一個議題都只係講一次，咁所以我哋就會講得比較詳細啲。咁啊，所有你應該要知道嘅嘢，有關呢啲香港而家暫時嘅情況，咁我哋都講晒啦。咁最後咧，我都係咁樣諗啦，即係我哋嗰個人身傷害條例啦，212章入邊嘅第42條，嗰一條咧係講到明咧，如果你用欺詐嘅方法咧喺度販賣人口咧，最高刑罰咧係可以判終身監禁嘅。咁而家咧就我哋見到係用緊呢個叫串謀詐騙啦，最高刑罰係14年，而且咧而家呢個嘅馬志豪上訴緊，佢喺度即係埋怨緊話上訴庭判佢刑，判佢4年零8個月嘅時候，唔係淨係考慮告佢嗰個詐騙案，因為你告佢係告詐騙，係考慮埋咧詐騙背後嗰個受害人受咗幾大嘅傷害，即係個人口販賣，而人口販賣係冇法例嘅咁樣講，即係變咗佢就咁樣埋怨。分分鐘咧，去到終審嘅時候，真係話你唔可以考慮嗰啲嘢，你淨係可以考慮詐騙元素啫。咁佢最多係判14年。咁我哋香港嘅立法局有即係立法會有咁多議員啦，係嘛？即係係咪應該可以將呢個42條嗰度改一改翻佢，即係加翻一啲現代化啲嘅嘢，即係根據啲咩嘅條例啊？咁我哋嗰個人口販賣係加到係可以包括摘器官啊，包括係強迫勞動啊呢啲咁嘅嘢，就唔好話依靠即係而家散收嗰啲叫勞工法例啊，即係收嗰啲 agent 費啊嗰啲嘢，咁就改咗呢個42，起碼嗰個係終身監禁啊嘛，係嘛？咁你攞個起刑點，我攞30年起刑點，你都一定重過而家。係啊，因為其實即係警方都講網上詐騙越嚟越猖獗㗎嘛，變咗係個牽涉嘅銀碼咧幾何級數上升。係啊，咁即係變咗嗱，即係詐騙一樣啦，但係我就講嘅係人口販賣啊嘛，即係如果你話改嗰個42條，你改人口販賣，你嗰個即係嗰個起刑點就可以係終身監禁作為起刑啦嘛，作為量刑啦嘛。咁你覺得4年零8個月咁樣賣咗5個人去賣豬仔，同埋你唔知道仲有幾多噶嘛？你覺得足唔足夠啊？我個感覺啦就唔足夠嘅。你覺得幾多係足夠啊？即係因為你去到好多好恐怖噶嘛，而家睇咁多資料，好多人死咗㗎啦，喺裏邊。咪就係話咯，我覺得呢個係判25年都唔係即係唔係唔適當咯，即係如果係好重嘅罪，判到咁重。即係話，如果你有啲判例，你改咗嗰個42條，你係俾佢終身監禁嘅，然後咧就揾到，如果你真係係搞到有啲人喺嗰度係打到殘廢啊，或者係死咗啊，呢啲起碼都要判25年或者以上嘅。咁如果你有咁重嘅刑罰咧，咁你起碼香港嗰度做艇仔去賣人嗰啲人咧，即係販賣人口嗰啲人咧，你會有啲阻嚇性㗎嘛。而家你賣咗5個人嘅豬仔係判4年零8個月，嗰個人仲去上訴。係嘛？咁你話我哋而家現行嘅法例係咪即係有啲問題啦？咁仲要俾全世界笑緊我哋喎，話我哋係香港係呢個販賣人口中心喎。咁即係我覺得呢樣嘢真係要諗諗佢咯。
係啊，所以大家不妨喺呢度俾啲意見啦嚇。係咯，咁啊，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